好，大家覺得你做乜好先？因為聽講話好似要組團他人。以往呢啲時候咧今日可能有啲特別嘅環節啦。OK，我咧就好想唱一首歌，而我係4月出世嘅，咁所以呢一位歌手佢就特登揀咗呢一首歌俾我同佢一齊唱。我好記得雖然我呢個講過呢個故事啊，當年已經，但我覺得在場裏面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？可以。當初我記得我一入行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謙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同家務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。即係啲童年陰影咯。唔係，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逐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。就爭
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啦，就放棄唱歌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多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、前一排林家謙老師唔可以叫你先唔好咁老叫我，老咩師啊？咁我同學得唔得？林家謙同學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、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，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咁樣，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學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學啦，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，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嘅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少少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都叫我即係唔使講咁樣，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咯，咁所以就多謝多謝。我位朋友都話：，你講啦，你可以講。係我多謝你。佢唔想講。咁啊，我要去翻大連嗰度呢度。佢做咩啊？好似話有一首係咪？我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種歌。最大師知識。大家都睇住你大喎，先知你呢隻歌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傳説入邊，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。今次計唔計一次啊？今次將會計第二次啦。計第二次啦。我哋送呢一首傳説入邊嘅一種歌俾大家聽。係一種傳説。傳說有一種美態如水一般淡雅，傳說有一種智慧能讓你我瀟灑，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下路徑分岔。
傳説啲㗎嘛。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好嘅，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俾掌聲林家謙。4年後再見。講笑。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，你咁多嘢做。或者試下我陪你。你陪我？我應該。本身就想有啲嘢送佢哋，不過我勁太強。有啲咩送俾我？通常有啲演唱會咧，而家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好咩啊？OK。唔好啦，你問一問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來，等先。呢個冇度過，點解咁嘅？冇啊！真係諗咗好耐啦，送唔送好咧唔算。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係好硬頸嘅。同埋你呢排又應該好倔強啦，要。咁所以跟住條頸有事，我就諗住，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條嘅啦？我深深諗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啦。都真係幾緊嘅。OK 啊？好嘅，你掂喎。呢下又真係一下咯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傳説，再不想探索，憑藉覺試一下。拜拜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多謝呢一下。我唔知點講添啊，點樣播落去啊？再一次衷心多謝林家謙同我。